Hello，大家好，咁歡迎咧大家嚟到呢個軒四零五嘅每日生存，唔係，係軒四零五嘅教室，冇錯啦，軒四零五嘅 Minecraft 教室啦。咁今集咧就會教一啲紅石嘅技巧啦。咁就嗯，係啦，紅石嘅技巧咧，咁咧首先介紹下呢啲啦。呢個專俾新手用嘅，如果咧嗰啲高手咧就唔好喺度講啦，咁啊，冇錯啦。最需要用嘅係火把、控制杆、TNT 啦，好中意玩 TNT 嘅啲人都，我都係啊。咁咧紅石中繼器都好重要啦，紅石啦，壓力板啦，壓力板，發射器都 OK 嘅，係啦，活塞同埋黏性活塞。係啦，咁咧就首先介紹下紅石係咩啦，介紹俾新手嘅。嗱，紅石咧就係一個機關嚟嘅，呢個紅石嘅機關咧就可以即係咁樣。如果咧你想開咗一道門去啦，嗱，最實際嘅例子就係門啦。係啦，如果你想開道門咧，咁咧你可以咁樣連住紅石電腦啦，或者唔使嘅。你一個，然之後放紅石火把或者控制杆都 OK 嘅，然之後一拉，跟住就開咗啦，冇錯啦。呢個角度，嗱冇錯啦，係啦。其實咧，平時大家通常都會用嘅壓力板都係紅石嘅之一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係啦，就因為咧紅石紅石就係、呢個咧壓力板咧，就係咧亦都可以連接呢個電路嘅，冇錯啦。好啦，咁咧，然之後就係跟住就講下呢啲啦。唔使講嘅應該。好啦，咁咧呢一集專俾新手嘅高手咧，可以撳上一頁走噶啦，其實係因為咧你可以撳去上一頁，然之後去到我個頻道係應該係去我個頻道，然之後就咩咧？就去我個頻道，然之後睇第二集嘅紅石教室啦。係啦，之前個紅石教室都冇出噶。咁咧，如果大家都熟咗啦，咁咧我今次用口講啦，因為上一條片嘅，跟住咧上一次嘅片咧都冇用口講點樣整呢個點樣整呢個 TNT 大炮嘅，今次就用口講俾大家聽啦。咁咧，首先咧材料分別有黑曜石、玻璃，然之後就紅石啦，唔少得嘅就係 TNT 大炮，聯想到 TNT 按鈕都非常重要嘅。然後就係水桶，冇錯，搞掂啦。咁咧點樣做咧？咁咧首先呢度嘅黑曜石或者九嚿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你如果上一次嘅紅石教室咧睇得唔係太清楚咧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啦。如果你未熟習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學噶啦。咁呢度擺啦，呢度擺玻璃啦，呢度就連咗紅石。哎呀，係啦，忘記咗一樣好重要嘅嘢，嗰樣就係石板。冇錯啦，擺喺度，咁就基本嘅設施完成噶啦。然之後就係紅石嘅階段啦。呢度應該擺水嘅，然之後呢度就連啲紅石中繼器啊。千祈唔好連喺呢度啊！冇錯啦。咁咧 TNT 大炮就係咁噶啦。咁咧呢度就連住，跟住就連住呢度。呢度最後擺一個按鈕，完成。
係啦，係冇音樂嘅。好啦，咁呢效果會點呢？咁大家試過就知啦。咁依家示範俾大家睇。好啦，點發射？我哋去睇下成果先。哇，好大個窿。係咯，哇，好誇張啊都。唔錯唔錯。係啊，咁如果大家都想，咁如果大家想整一個連環嘅，好啦，咁好快就一個啦。啊，連環嘅就可以咁樣啦。然之後就我好快就一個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我順便俾大家睇一睇個效果啫，純粹俾大家睇一睇個效果啫。好啦，你呢度放個石板，然之後呢度放水桶，然之後呢，其實呢，你呢紅色中繼器唔使搞咁大嘅，你就咁放都得㗎。哎呀哎呀哎呀，拜拜，哎，唔緊要嘅。係啦，就千祈唔好練去最後一格，哎，就係練咗最後一格啦，但係都冇事嘅，冇錯啦。咁呢，就練過去，冇錯啦。然之後就裝兩個 TNT 落去，冇錯啦，冇錯啦。跟住呢，但係呢，點樣先可以令佢兩個一齊發動呢？咁呢，你首先就喺呢度放紅石啦，然之後放一個中繼器喺度啦。放中繼器記住向上啦，向呢度，向住 TNT 大炮嘅。冇錯啦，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呢，跟住就連落呢度啦。然之後就呢度放個黑曜石，然之後就放個按鈕。好啦，咁二連炮呢點樣整呢？就咁樣整嘅。冇錯啦，由於時間關係又要射咗啦，係啦，因為啱先就有啲嘢整啦。成功咗啦！佢係俾呢個呢個一連炮係大嘅威力。係啦，咁紅石中繼器應該係增強威力嘅，可以。咁我試下呢個拆散去，跟住之後就連住大量嘅紅石中繼器。冇錯啦，咁就係咁整噶啦，希望可以成功啦。跟住就買啲 TNT 落去啦，TNT 炸彈。好啦，咁我嘗試一下，可唔可以成功啦？準備發射。咦？點解天空爆嘅？係咪失控？我想問。唔緊要，嚟一次。冇錯啦。呀！好啦，咁呢，順住呢一炮嘅發射，咁呢一集就有完啦。Oh no！係啦，咁呢，順住呢一炮啊響呢，咁呢一集嘅紅石教室就完啦。好啦，咁呢，繼續希望呢大家嘅 like 我啲片啦，又係訂閱我啦，咁就好啦。咁下次就同大家拍其他 Minecraft 嘅片啦。好啦，咁呢一集就完啦，拜拜。